大家都知道我哋早前做咗個叫 WABA WhatsApp Business API 嘅串聯啦，咁而家我哋推出咗更加多嘅應用呢，係可以利用到 WABA 去通知你嘅顧客。咁我諗大家喺香港嘅商戶都知，其實香港人比較多肯睇嘅係個 WhatsApp 呢個方法啦。如果 email 咧通知咧，好多時都啲客未必會睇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有3個新嘅功能關於 WABA 嘅。咁第一個咧，呢個就係關於補貨通知啦。咁另外2個呢，就係關於一個群發信息或者係一個優惠券到期通知嘅。好啦，咁關於呢個我哋叫補貨通知係咩功能呢？咁嗱，好似呢個產品咁啦，而家係售罄嘅冇嘅。咁平時呢，我哋以前呢就粒掣就叫聯絡商戶，當個產品係售罄嗰陣時，客人就可以聯絡商戶。咁但係而家呢，我就想將佢變成一個叫補貨通知。咁點做呢？嗱，去翻我哋嘅 app 度啦，你撳更多，咁落到下邊呢，就會有一個叫做通知，呢度有叫補貨通知啊。咁開頭呢，我哋未 turn on 嘅，咁而家你可以去 turn on。首先係透過電郵或者透過 WhatsApp 去通知翻個客人。咁例如我2個都 turn on 咗啦。咁咩意思呢？就話當件產品係售罄嘅時候咧，客人可以主動話：我對呢件產品有興趣，我入我自己嘅電郵或者嗰個電話啦。咁當個商家嗰時去補貨，即係由件貨由0變成多過1件貨嘅時候呢，個系統會自動透過電郵或者 WhatsApp 咧 send 翻個信息俾個客人聽。呢件貨補咗貨啦，甚至有條 link 好方便嘅，一撳就可以買翻件產品。咁呢個第一個用途啦。咁第2個用途呢，其實對商家嚟講都好重要，因為佢可以知道邊一件貨其實係有人有興趣嚇，甚至乎睇到係邊個人有興趣啦，有幾多人有興趣啦，咁佢就可以安排補貨一啲最有人多人興趣嘅產品啦嚇。好啦，咁當我而家假設我都 turn on 咗啦，係咪？咁我撳 save 啦。咁撳完 save 之後呢，個效果就係當我再去翻呢個產品嘅詳細頁面，咁我撳 reload 呢個動作呢，你會發覺嗰個聯絡商戶粒掣咧變咗貨到通知㗎啦。咁由於我而家喺個 login 嘅狀態啦，所以一撳貨到通知啦，我唔使再入電郵或者 WhatsApp 啦，因為個系統已經知我個 WhatsApp 或者電郵係乜嘢，咁我就揀用邊個收個通知啦。咁假設我揀呢個 WhatsApp 收通知，咁一撳呢，我就會成功將我呢個WhatsApp number 呢就註冊咗呢個嘅補貨通知。咁即係話，當呢件貨一補貨呢，我就會收到一個 WhatsApp 嘅通知㗎啦。商家想睇翻有咩貨，有人想收到補貨通知嘅，咁可以撳翻呢一度啦。然之後你就去翻呢度有個 link 就話查看有訂閱通知嘅商品，咁撳落去呢，佢就揾到係喎，呢個商品係有人訂貨通知嘅。咁撳落去呢，你就會發覺喺個 item detail 呢版裏邊呢，多咗一個叫做補貨通知訂閱者。咁撳落去呢，你就會見到 exactly 係邊一個客人對呢件貨有興趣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data 啦，可以俾商家知道邊啲貨係多人要㗎，甚至乎每件貨邊一個人要，其實都會見到嘅。個商戶其實已經係開通咗用緊呢個補貨通知，我哋都見到呢，佢有某啲貨真係好多人要嘅。咁佢一補貨嗰日呢 send 晒啲 WhatsApp 出去呢，已經即刻嗰日已經有幾張訂單翻嚟買嘢。咁所以大家記住善用呢個補貨通知嘅功能啦。